大家好，呢條片呢就會講點樣可以落到 Facebook 嘅廣告。咁 Facebook 廣告其實都免費啦，呢個工具，但係入邊有好多嘢嘅，即係點樣行啊，咩 setting 啊咁。咁啊，我今次呢個 case 呢，就係我會將我哋 Lion 嘅 channel 嘅片全部用 Facebook 落廣告。咁個好處係咩呢？唔係淨係 YouTube 喎，因為 YouTube 其實佢有陣時彈出嚟啊，或者嗰個機率對我嚟講呢都冇咁高嘅。而喺 Facebook 嗰度做落呢個廣告，再由外邊嚟引翻入去 YouTube 呢，嗰個效果係好好嘅。因為唔係我唔係第一次做 channel 嘅，我之前有個 AI Bunny 嘅 channel 都係咁樣做。咁我而家呢度做咗16條片啦。咁我而家要好啦，我擺落去廣告管理員，咁又要知道個路徑啦，點樣 set 啦，點樣有效啦。咁跟住入邊去個組合係點啊？即係邊度啊？幾錢啊？咁跟住呢，仲要落呢16個廣告。咁啊〜呢16個廣告係我將條 link 擺落去啦，圖片又要 upload 上去，又要即係 YouTube 度又要攞落嚟，跟住又要 save 咗，跟住又要 upload 上去。咁呢個可以叫我個伙計做嘅，不過可能都要做半日啦。咁我哋 AI 做唔到噶嘛，所以就研究咗而家呢個技能。咁啊，一下子仲要係往後仲可以繼續用 AI 幫手做分析，好正。咁好啦，咁啊，首先我哋去呢個 developer.facebook.com， 咁呢個連結咧就喺描述欄睇到嘅，佢係可以做個 API 啦，呢個廣告管理員跟住就俾 Azure Computer 去同你對接。咁呢一個 app 咧，你可以上網睇去抄下，就知道點樣做嘅。咁啊入邊例如呢一度，咁啊已經接咗 Facebook 個 ID 個登入啊，跟住入邊啲基本資料啊 set 好晒㗎啦。咁如果大家想係簡單啲知道呢個 app 係點樣，即係由頭到尾搞啊，已發布，可以去我哋獅子星球入邊呢度，我哋會員專區呢就有呢條片超強引流 skill， 自己接駁到廣告管理員。咁你上網去揾都可以嘅。OK， 咁跟住呢一度啦，我哋就翻嚟啦 set 好咗。我有個 Meta app 開通咗，咁啊喺度呢，你同我即係連接個廣告啦，咁樣，咁啊可以同我發布咁。咁跟住你講完之後呢，佢就叫你俾幾樣嘢嘅，咁就係俾個 credential 啦。嗰個 secret 啦，咁啊同埋 token 啦，咁呢喺呢度嚟嘅。呢個就係嗰個 app 嘅 ID， 呢個就係 app 嗰個嘅 secret。咁另外就係嗰個 token 喺呢度，使用案例點落去工具，你呢度剔晒佢，取得權杖，呢個就係 token 啦。OK， 呢個我哋經過都好長時間去開發去摸索嘅，咁但係通咗之後呢，就掂啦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已經入好晒啦，喺邊度入呢？喺呢度。設定跟住進階，咁你見到啦，直情用呢一個 Facebook Access Token 就係頭先嗰個權杖啦。呢個 Facebook App ID 嗱，呢個就係權杖，應用程式設定基本資料，呢個就係嗰個 App ID， 呢個就係個 key 啊。嗱，呢度即係個 secret， 咁你入好晒咁就得啦。跟住做啲咩呢？好啦，入好晒啦，咁啊睇下你可唔可以跑通先同我，跟住叫佢做個簡單嘅 test 1、2、3嘅廣告活動。咁跟住呢，佢話 token 有效，權限齊晒。咁佢同我揾到好多嘅 account 出嚟，我要702開頭嗰個 account， 跟住佢就揾到啦，做咗個 test 啦，佢就會自己落咗嚟，跟住佢反而佢會問啦，下一步你想點啊？做啲乜嘢啊？咁呢，我就同佢講啦，喺 test 1、2、3入邊控制100萬左右，我打錯咗100蚊啊，佢同我寫咗100萬，咁啊落喺中小企，香港35到55歲，中文語言，直情同佢講，我係要做啲乜，就唔使自己慢慢摸啊。摸係點摸呢？喺呢度，跟住喺呢度100蚊，跟住35到55。嗱，呢個 test 1、2、3 ad 喺度啊。佢自己同我揾咗啲適當嘅人群出嚟，中小企喎。如果唔係呢啲，你咩叫摸呢？大家可以望下瀏覽。咁你入邊呢，你就睇啦，你自己揾咯，好多嘅喎。以前我哋睇好多呢啲啊，你逐個睇，睇到頭都暈。大家有 AI 佢同你睇，快靚正，同埋佢縮窄到60幾萬。咁咪做住先咯，係咪60幾萬？你600萬用100蚊，同埋60幾萬用100蚊係好唔同嘅喎。即係你覆蓋，你就算炸錢落去，你呢批係精準嘅嘛？精準人群理論上我哋咪可以好啲咯。嗱，呢一度 set 錯咗，我哋用中文 set 錯咗，係叫佢 set 翻啦，係咪？嗱，中文全部搞掂，咁跟住再發布，咁好啦。咁跟住佢係同我揾到我 account 邊一個嘅 fan page， 跟住我同佢講啦，我話要 Line AI 嘅 fan page。Daily budget 係10蚊，佢真係100萬。如果落100萬真係陰功，大家都要睇清楚啊！真係可能好有效。咁啊，好啦，揾到獅子智能10蚊，跟住你其實睇佢個結果就得噶啦。
建立咗啦個 app， 跟住咁樣呢啲 data 35到55中文，咁啊跟住佢就問啦，你而家你係冇廣告喎，因為你冇俾個圖片佢嘛，冇俾個內容佢嘛，佢就問你啦，你應該做啲咩？佢幫你睇咗嘅，佢教你點樣做，即係話你有個專業嘅 marketer 喺度，淨係廣告管理員都係一個學科，都係好大學問嘅。跟住我話俾張圖佢，跟住咧就嗱呢張圖我隨便嘅個 content 你決定，睇下跑唔跑得通最緊要。跟住佢話建立好晒啦，我哋睇下嗱呢一度佢就自己出咗，通過對話搞掂，跑通咗啦。跟住要做啲咩啊？咁樣佢就同佢講啦，因為而家呢個係 post 即係未真正開通啦。跟住我嚟啦，我俾咗我 YouTube channel 佢，呢個係我 YouTube channel 將所有嘅封面圖入面嘅時間同埋標題攞出嚟，咁啊同埋連結，然後咧同我喺呢個廣告擺晒喺同一個 asset 入邊，咁啊即係一個組合一個地方，我就擺咗10幾個廣告，呢度10幾個啦。嗱，譬如呢啲啦，咁跟住我淨係話一個 asset 啫，即係我唔要分10幾個廣告，我係要喺一個活動裏邊一個組合裏邊就落咁多，大家其實都唔使諗嘅，跟住做就得噶啦。咁跟住好啦，咁啊首先你同我睇下喺即係有幾多個喺入邊先啦，嗰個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問佢有咩其他問題問我，跟住佢冇嘢問啦，直情我揾到啦，啲片揾晒出嚟，跟住問啦 budget 幾多 ，at 個文案係點，跟住係點，係引佢邊一度，我就話俾你知，10蚊啦 ，YouTube 個封面做圖片廣告，咁啊拎去 YouTube 嘅，咁啊淨係要標題同埋 YouTube URL 就 OK 啦，咁啊個 CTA 即係 Call to Action 就叫佢哋點了解更多，就去我嘅 YouTube channel 搞掂。咁跟住咧，我最後做樣嘢就係，你每一日咧俾個 report 我，主要睇下有幾多人點擊，或者每次點擊，咁啊俾個建議我做調整，咁啊睇下邊條跑出啊又剩啊咁樣，咁跟住佢就自己 set 好咗喺呢度自動化，自己做咗啦呢個，咁啊每日同我分析每一日，咁呢度就搞掂晒啦。咁啊成件事咧對我嚟講係相當有效率啊！因為本身我係要叫我個夥計做教啊，一路即係要學啊，其實都唔長唔短時間啊，但係又要做得好做得靚仔，而家唔係啦，而家用 Show Computer 一人公司搞掂晒。咁啊同埋呢一個 skill 如果大家需要嘅咧，咁啊亦都係獅子星球入邊，我哋呢個提示詞入邊，大家可以揾得到，咁啊唔使自己諗啦，有晒模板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 like 我哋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，下次見。